大家好，又有 Kerry 啦。之前有網友提議喂，做洋葱湯，其實我都拖咗好耐，今日做啦。今日分享一個法式洋葱湯，其實好簡單，唔難，唔好聽個名覺得法蘭西一定係好難。其實有啲嘢好簡單嘅，抗炎殺菌啊，好有用嘅呢個湯。加咗芝士咧，細路仔咧都會中意飲嘅。首先咧，我哋有嚿牛骨，咁咧洋葱湯個湯底咧係牛骨嚟嘅，或者牛肉湯底都得。咁你唔用佢，你可以買現成嘅。咁海外網友更加容易買得到嘅，或者用睇下有冇現成嘅牛，即係嗰啲牛骨湯或者牛肉湯都 OK 嘅，盒裝嗰啲啊，我唔知有冇，我見唔到有。咁少少洋葱就 OK 啦。呢嚿牛骨我買咗14蚊嚟啫，咁啊街市有得賣噶啦。咁佢話冇刀喎，咁啊劈唔開，咁成嚿啦咁樣。咁跟住我哋有洋葱啦，洋葱好簡單，我哋將佢好隨意咁樣將佢分開佢得噶啦，切開就得噶啦，好隨意，好隨意。我哋煮咗牛湯底先，我哋將啲牛骨出一出水先，因為有啲牛肉味咧，個湯會香好多嘅。出一出水好簡單。買牛肉嘅地方，佢話冇刀去劈骨咁是但啦咁樣。佢話咁咪咁咯。我屋企都冇咁大把刀啊，所以算啦，成條。我哋出完水之後啦，跟住咧我哋準備一煲水，香葉 bay leaf 一塊，跟住咧我哋放白胡椒粒或者黑胡椒粒都 OK 嘅，少少就得噶啦。將啲洋葱放埋落去，等佢少甜味啫，調味噶啦。通常我哋做呢個湯底嘅湯咧，我哋會落洋葱咁筍嘅。跟住咧滾起佢咧，跟住慢火煮低一半咧就 OK 啦。呢個叫 white stock。你做法國餐咧，呢個係一個底最 basic 嘅，即係好基本嘅湯咯。要做乜嘢咧？要做有關牛肉嘅菜式啊，佢都會有個牛湯或者雞湯啊嘛。呢種個咧就其中一個嚟嘅。搞掂。煮低一半度，咁我哋已經有個湯啦。咁呢個湯咧，其實可以做好多嘢噶，可以做燒骨汁啊，又得噶。跟住咧，我哋今次係煮過啦，洋葱有2個好大嘅洋葱，少少蒜頭。啲洋葱好大個嘅，咁計下條數咧，我差唔多用啲細啲嘅洋葱咧，我差唔多一碗湯係一個洋葱嘅，所以咧好勁噶個威力。我哋起咗皮先，好簡單。我哋將佢全部切絲，慢慢切，唔好急。切到每一條咧個闊度最好係差唔多。咁你炒嘅時候會容易啲，唔會有啲燶咗，有啲都未得。慢慢切，唔使急嘅。跟住啦，除咗白洋葱之外咧。你用紅洋葱都 OK 嘅，冇問題嘅。睇你方便啦，你街市邊樣多邊樣平，你買邊樣就 OK 噶啦。如果你切洋葱嘅時候咧，驚太過感動咧，你可以搵保鮮紙咧遮住隻眼咧，咁就得噶啦。即係有時會好感動噶嘛，切洋葱嘅時候。跟住啦，2粒蒜頭我哋壓爛佢就 OK 啦，啲皮唔要。然後切碎，好隨意咁切幾刀就搞掂噶啦，冇乜特別要求，因為唔會咁快落嘅。我哋炒洋葱炒到咁上下先落嘅。總之食落去唔會有個蒜頭揞到你個口咁樣就 OK 噶啦。麻煩大家有可能有廣告喎，你可以一邊欣賞美麗嘅廣告啊，一邊幫狗狗貓貓掃背啦，廚房呼吸下啦，或者騎樓行下嘅，唔該唔該。跟住我哋中火起鑊，準備隻鑊大少少嘅，可以炒嘢嘅，可以炒2個洋葱嘅。我哋中火起鑊，燒熱鑊啦，有少少煙出嚟啦，見到啦吓，落啲油，落普通嘅菜油就 OK 噶。我哋準備炒洋葱，燒熱啲油，燒到啲油有煙，咁啲油咧可以去搖動下去，咁喺啲油咧上一上鑊邊咧，咁啊更加好啦，因為新嘅鑊咧就有啲嘢係要做嘅。
上一層油膜快啲厚身，即係厚啲嘅油膜咧，佢咁啊有排用啦，唔使煩，唔需要點樣保養。嗱，跟住我哋將啲洋葱放晒落去，開大火，咁我火係少啊，咁炒咁多嘢一定要開大火。我喺屋企個火大嘅，中火就 OK 啦。跟住我哋慢慢炒洋葱啦，呢個漫長嘅過程，唔使擔心，唔會炒到天長地久嘅，半個鐘頭到咧就 OK 噶啦。我哋要將啲洋葱炒到變黃，同埋佢啲糖分咧會走出嚟嘅，咁個湯就好好飲噶啦。慢慢嚟，均勻啲，慢慢炒。如果你覺得你炒唔掂嘅，可能有啲燶嘅跡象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將個火稍微收細。嗱，炒到而家差唔多10零分鐘嘅時候，你見到開始有啲黃啦，開始軟啦。嗱，軟啦，但未得嘅，仲未望見家鄉，咁繼續係啦。但係值得嘅，好好飲嘅。而家出邊冇乜人做噶啦，就係啲西餐廳咧，或者法國餐廳可能都有嘅，但係就已經少啦，越嚟越咁有啲麻煩。我哋喺屋企咧就煮幾碗啫，咁你出邊我以前做嘅時，一煮可能要煮100碗，你諗下要炒幾多洋葱？咁我哋有啲特別嘅設備嘅，個鑊肯定好大隻，但係咧好麻煩噶，炒成100個洋葱湯嘅時候好辛苦噶，同埋你炒到啲洋葱係每一條好似而家咁嘅顏色。炒到咁上下嘅時候咧，洋葱係會變色嘅，即係我以前做洋葱豬扒咁，你可以睇翻我以前條片啦，都係咁嘅。咁佢會變色嘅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將啲蒜頭咧，即係蒜蓉咧，落埋落去，咁佢更香啦。咁你發覺炒唔喐，你好似我咁，可以用個筷子咁樣，好似炒乾炒牛河咁樣，你發覺都好似乾炒牛河，其實係洋葱嚟嘅。嗱，炒到咁樣喎，咁嘅顏色喎，半個鐘。洋葱炒完咧，唔係即刻煮湯咧。你可以放喺攤凍放雪櫃度啊，遲啲煮都得噶，冇問題啊。炒到咁嘅顏色，條條都差唔多咁嘅顏色，最好唔好有燶，燶咧唔係咁好啦，當然，咁咧就 OK 啦。嗱，然後啦，我哋放少少牛油，20克左右，牛油貴啊，咁20克到都差唔多啦。咁佢會更加香，同埋呢個時候放牛油咧係唔會燶嘅，放心，更加香，好香嘅呢個湯其實。消炎殺菌啦，抗炎。而家呢排天氣凍咧，特別容易有呢個感冒啊等等啦，你知噶啦。咁呢啲湯就啱啦，呢個時候細路仔肯飲啊嘛。嗱，我哋落少廚酒之後，嗱，我哋將啱啱啲牛湯放落去，就係咁樣啦。將牛湯放落去，咁約摸大家你會見到我應該要放幾多嘅，因為我忘記咗。稱一稱有幾多？我估計咧，約莫係600個 ml 左右啦，咁已經夠噶啦。即係 total 我差唔多成3碗嘅。嗱，慢慢嚟隔咗佢啦。嗱，就係咁樣啦。啲顏色係啡啡地色，呢個係標準嘅顏色嚟嘅，唔需要擔心，係咁顏色噶啦。呢個顏色咧好天然嘅。咁我哋出邊見到嗰啲咧古靈精怪嘅，嗰啲係加咗其他嘢嘅，可能加啲老抽落去夠攬㗎，我知道。但係我哋呢啲係天然嘅顏色。嗱，跟住我哋搭翻啲鹽去調味，搞掂噶啦。試一試味，落鹽就得噶啦。你個牛湯已經有香葉啦，有黑椒啦。咁其實佢已經好香噶啦陣味。咁有牛肉嘅香味。咁我湯落嚟放埋一邊先。嗱，跟住塊麵包，然後我哋放2片芝士。呢啲係普通嗰啲 cheddar cheese。咁最好你買到嘅用 Gruyère，咁咧會更加好、更加香嘅。其實係普通嘅三文治芝士，咁 Gruyère咧會好啲。然後你玩火槍，或者你點雪卡啲槍，咁咧有焗爐咧好啦，放落焗爐嗰焗啦，我哋整溶佢，燒到有啲顏色，溶咗佢啦，簡單嚟講，咁啊香啦。細路仔就會中意食啦呢樣嘢。嗱，就係咁樣，2片啦。3、4片都得嘅，其實多啲啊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搭翻少少黑椒水，咁咧就會好香噶啦。少少葱花，搭一搭顏色啦。當然唔用正式嚟講係用 chive 嘅，但係我冇啊嘛，咁啊葱花咯，搞掂。嗱，好多洋葱啊，所以我講一碗湯一隻洋葱冇誇張，冇老點噶，個味好濃好香。
麻煩未訂閱咧，請訂閱喎，訂閱係免費個，可以話俾個 like 我啦，分享俾朋友啦，唔好走住，未完嘅。嗱，跟住啦，我哋咪有塊麵包嘅，其實可以用 toast 啊，即係用多士然後燒都得，但係麵包會軟啲，我中意。我哋放埋落去，等佢索咗啲湯，咁樣食咧就特別正啦。即係就係過節啦，咁啊有元旦啦，有聖誕，咁呢個湯就啱啊！唔知個湯講唔講得似聖誕前出咧，就唔知啦。嗱，搞掂，好濃郁嘅洋蔥湯。仲有我逢星期一、三、五下晝5點半鐘上片喎，咁大家留意下啦。1、3、5下晝5點半啦，同埋每日朝頭早喺社群度咧會重溫以前嗰啲片嘅，500幾條夠睇噶啦，夠你睇一年啦，一日睇一條。同埋咧得閒可以睇下我播放清單嘅，我已經我將啲所有菜式都分類晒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抗炎殺菌洋蔥湯，今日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